今日我俾超請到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喺度嘅。阿 Jane 你好。 Hello Brian 你好。係啊 Jane 啊，咁啊近排咧見到新聞度講到啊，即係我哋好多差唔多成過百萬嘅加拿大嘅業主咧，佢哋面臨一個難題啊，就係話咧佢哋嘅房屋貸款咧需要去續期咯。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個利息啊同過去幾年嘅利息又唔同咗啦嘛。咁啊而家利息高咗咁多之後，有啲地方咧甚至話嗰啲房屋係咪都會跌價添。咁變成咧好多嗰啲業主啊面臨一個好大嘅財政壓力啊，因為人工咧好大部分咧就已經係要去公屋啦，咁所以日常生活啊或者開支就變成要被逼咧就向呢個信用卡度埋手。因為呢家續 mortgage 嗰啲人咧，多數係3年前、4年前買間屋噶啦，所以變咗個續嗰個 mortgage 咧，一定係貴過以前好多嘅。所以有啲聽眾咧就可能未必續到，都唔定。或者續到咧，你個 mortgage 由3000蚊可能至到5000幾啦呢家，所以變咗嗰個現金流嗰方面咧影響得好緊要啊。就我哋依家好多聽眾打電話嚟諮詢咧，就係話如果佢真係 renew 唔到個 mortgage， 咁我可能會考慮賣屋噶啦。OK，咁即係變咗今年嗰個屋個 real estate market 咧，就可能好多貨拎出嚟賣屋啦。咁就算或者你續到啦，咁就要小心，因為你個 mortgage payment 貴咗好多啊。咁你個入息唔係高咗好多噶嘛，咁即係變咗你其餘嗰啲生活費咧，就全部跌晒落去嗰個信用卡嗰度。咁嗰度嗰個20至22厘嘅息咧，就變咗 create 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出嚟。所以我想各位聽眾留意一下，就謹慎少少啦，睇下你個 choice 邊個選擇係最好咁解。係啦，咁講到處理債務咧，咁當然要問下 Jane 啦，你係呢方面嘅專家啊，咁我想請教下你啦，即係幾時係處理呢個債務嘅最好嘅時機咧？其實而家都係咪嘅咧？咁如果你覺得嗰啲信用卡啊，你嗰啲 bank loan 咧供得好緊要，直情唞唔到氣，因為你供款咧直情係 manage 唔到啊。總之覺得好辛苦嘅話，就打電話嚟諮詢，睇下我哋可以俾咩意見幫忙下你，希望提你，等你用啲錢咧用得着啲，咁就變咗少啲壓力咁解咯。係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係有需要啦，想揾下 Jane 或者你哋嘅團隊去處理啲債務嘅時候，咁大家又可以點樣揾到你呢？我哋中文線咧，BC 嘅中文線係604-379-6562，604-379-6562，跟住或者你可以入我個網站啦，打中文就打胡雪晶啦，英文就打 Jane Wu WOO 就揾到我哋噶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咧真係近排係面臨緊好大嘅財政嘅壓力啊，咁啊千祈唔好遲疑啦，盡快揾專人咧幫手下處理嘅債務。今日唔該晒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嘅分享啊，唔該晒你。唔該晒咁多位，拜拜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